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今集打呢個速戰速雞第7集咯喎。係啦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OK。S12K。哇！有人。一格。係啊。嚟緊。死啦！coming。有3級架呢度。有3級架。冇子彈喂！冇子彈喂！嚟緊。邊度？左咁。冇子彈喂！頂你個肺！冇出去！邊度？冇子彈啊！食屎狗啊！有冇槍啊？有冇槍啊？仲有啲。俾。嚟啊！嚟呢度攞先。OK。一次性。真係一次性。頂佢個肺！條友係咪攞？條友咪救人啊？應該係。你救乜人啊？你打，我冇子彈啊！頂個肺！仆街得返9飛。仲有條應該。咩咁？頂你個肺邊度啊？嚟緊，邊度？呢個喺邊？頂佢啊！頂你個肺爭一下，一陣得條粉腸咋頂！頂唔緊要殺咗佢隊友。頂佢啊！因為冇子彈啊，同埋佢 AS 爆食屎狗頭。食屎啊！點解佢個倉入嘅？小心啲啊條友！仲有邊？喂！邊度條友咧？兩波。好高手啊嘛，使鬼驚。唔緊要。有條友喺我下邊。仲有條邊度？掉個閃光彈佢。見到條啊？呢度。OK。上緊嚟可能，似上緊嚟。唔知喺邊。上緊嚟？唔知。OK。好似喺你嗰度。唔見佢啊！應該窗口。我頂啊！快有人莫生急追我，頂佢走先。我諗落去啦。有人莫生急追我，頂佢啊！睇下先，有烏茲。我諗住慢慢去行噶嘛，總之落去啊頂。頂啊！條友啦。條應該一樓。哎呀，咁煩嘅。頂條有莫生急追我食屎嘅。有腳啊！大佬喺邊啊？可能係禮堂嗰度。低能嘅。大佬啊！我企喺度都死我。叫幫手。嗰個喺邊啊 OK。小心啲咯。係啊，可能有條個西法咁追嘅。唔知佢有冇放棄到？喺天台隔。咪先，好啦，守住呢度咯，有人都會過嚟噶啦。係喎，啲人要過嚟喎，一過嚟你咪可以攞高手 S12K 打到去食屎咁。希望係咁啦。啲人呢？廁所啊！
係啲人喺廁所，係瞄住間廁所。真嘅，仲有10字哇！咁多煙嘅。唔緊要，佢可能入嚟。你有冇血包啊？我攞3倍先。我驚。見到煙啦，應該冇打住。等佢過嚟先，冇打住。見到趴低。我冇暴露位置住先，因為佢一過嚟即刻爆。喂！小心煙嗰條友啊！佢腳一。Oh shit！哎。OK 靚啦，全部毒死晒。傻仔嚟嘅。喂，我未用呢支嘢。哦，得唔得㗎？啱好。喂。喂，我嘅得返1個咯，食雞咯。係時候啦，等我跑出嚟嘅時候。OK，明白啦。係我哋贏嘅時候。真係我哋咁賤格嘅。喂，咁我係實到成個雞喎。咁係，我少少希望先啊喂。我驚咩啫？而家我唔驚啊。我等我唔知佢，等佢以為啊，仲有2條友喺邊度，好驚啊！呢環嘅時候，一收到邊嘅時候，我即刻攞落車出嚟，冇，之後嚇到賴。幾多響安喎？俾啲氣勢佢，真係啊！我等佢大搖大擺跑出嚟揾我哋嘅時候咧，條友咧？而家唔會咁準射死我哋啩？你老味啊！我唔信啊！等佢咯，我好驚啊！係咩啊？有啦！哇！有啦！我親知啊！揾下佢啦，大佬！哇！頂，爭啲死啊喂！爭啲死啊喂！頂你啊！你個腳幾多血啊？我仲有10滴血咁。頂，我係靚波隻雞，咁先係啊嘛！頂。我先食雞，雖然有煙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速戰速雞第7集拍住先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